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橋牌線上教室。今日咧揀咗副防守嘅牌去同大家分享，去睇一睇點樣可以喺開局嘅時候咧就先做好你嘅防守計劃，去令到咧去達至一個成功嘅防守就可以做到。咁呢副牌咧係喺一個 match point 嘅比賽度攞出嚟嘅，咁所以你啲叫牌你可以留意到陣間咧都會係異常地兇狠嘅叫得。咁究竟事情係點發展咧？先睇一睇你呢副牌啦。第一家開叫你當然係叫溫克啦。咁左邊叫一個2 spade 左叫嘅性質。咁 partner 呢個位叫 Two No Trump。咁根據你哋嘅約定咧 ，Two No Trump 就係6隻梅花起碼邀請嘅牌力，係起碼邀請嘅牌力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右邊就叫 Three Spade 去進一步加強呢個阻擊啦。好，你副牌5-5牌型相當之唔錯 ，partner 嗰門話有6隻級，你都有 King Q 級去支持。咁 partner 話邀請起，你當然亦都想繼續去勁叫㗎。咁你短 spade 又叫唔到 Three No Trump 嘅情況之下，當然可以選擇先 double。睇下 partner 再有啲乜嘢行動，係打 Three No Trump 4黑定係5 club。好啦，但係你 double 完之後咧，成為咗最後合約啦。咁 partner 就選擇咗罰放3 spade。好啦，咁你需要喺呢個合約裏邊咧防守攞到5度，先睇下 partner 手攻同埋 dummy 先再去做進一步嘅考慮啦。好 ，partner 手攻紅心9，似乎係一個短門攻出嚟㗎。好，我哋防守第一件事咧就睇一睇 dummy。究竟同我哋期望嘅相差有幾遠啦？好，第一樣見到嘅就係葵線 dummy 揸住 A 少少，呢個應該唔係一個好消息。partner 罰放嘅時候咧，好合理地去假設 spade A 係喺莊家度嘅，即係喺西家度㗎，所以佢應該諗住自己手上邊嘅 spade king 可以食到一動。咁但係而家 spade A 竟然喺 dummy 度嘅時候咧，呢個係一個意料之外嘅事啊！咁所以我哋亦都要咧為 partner 考慮一下啦。佢原本揸住隻 spade king 應該覺得自己食到，而家變成食唔到。咁我哋咧喺整計劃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記住呢一點啦。第二 dummy 有4隻級，亦都絕對唔係一樣我哋想見到嘅事情啊！dummy 有4隻級就即係話我哋只能食到一動級㗎啦。咁 partner 係6隻級，咁似乎就係 A 6隻或者 A 積6隻啦。好啦，咁黑同 diamond 又發生啲咩事咧？只係揸住 spade king 同埋級 A 就選擇罰放3 spade，咁 partner 好可能就係單張紅心啦。好可能就係單張紅心啦。diamond 我哋仲未知道住，我哋下一步再去諗。好啦，所以綜合我哋暫時得到嘅資訊咧，莊家就應該係有6隻 spade、3隻黑、3隻 diamond 同埋1隻級。咁數一數我哋嘅贏筒啦 ，spade A 紅心 A 紅心 king 加一個紅心 love 就有3洞，加埋 partner 隻級 A 就有4洞。第5洞喺邊度嚟咧？咁我哋需要諗一諗先，繼續開始防守啦。第一個最直接嘅諗法就係 partner 有 diamond king。咁你咧可以 A king 有 ruff 之後咧係可以有機會可以打 diamond jack 去穿梭莊家嘅 diamond queen， 咁然後咧就可以攞到呢個贏筒㗎。甚至你可以選擇紅心 king 就係直接出嘅 diamond 都可以添。咁莊家應該未有翹翻手去 face spade 嘅，所以佢唔能夠即刻 draw trump 住，你仲有時間㗎。好，呢個似乎係一個唔錯嘅諗法，但我哋反覆印證一下先啦。若果 partner 真係有 diamond king 嘅話，莊家副牌就係 Q 積6隻 spade、Q 3隻黑同 Q 3隻大加單張級。呢副牌係唔係真係會喺有價嘅情況之下阻擊2 spade 咧？其實係相當存疑㗎。呢副牌實係相當之差，對於一個有價嘅 pre-am 嚟講。好，再諗下有冇第二個方法可以去防一單呢個 contract 啦。若果莊家係有 diamond king 嘅情況之下。好啦，頭先我哋數咗3洞紅心2個 A king 加個 ruff 同埋洞 diamond A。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咧所講過 partner 罰放3 spade 咧，其實應該有洞 trump 喺手㗎。佢手上面有 spade king， 但係雖然而家 dummy 有 spade A 令到佢食唔到，但係其實我哋仲可以有另一個辦法令到隻 spade king 成為贏筒㗎，就係紅心 A、紅心 king、紅心 ruff， 跟住我哋打個 super preference signal 要求 partner under 呢隻級俾我哋隻級大牌上手，然後你打第4隻黑，似乎就做一個俾 partner 隻 spade king 用嚟 over ruff 去 score 到呢隻牌嘅機會啦。好，似乎咧呢個咧比起打 partner 有 spade king 咧，比 partner 有 diamond king 咧，其實係更加有更加高嘅把握同更加實際㗎。好，咁我哋試一試睇下事情嘅發展係唔係如我哋所料啦。紅心 A、紅心 King 食完之後咧，咁 partner 咧就果然係戰隻 club 話俾你知佢係有級 A，confirm 咗我哋呢個假設。
咁有咗呢個假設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心地出嚟最細嘅紅心俾 partner bluff，同 partner 講我哋有級傾，希望佢可以 under 呢隻級過嚟俾我哋再出一次紅心㗎。好，順利食到級傾之後咧，你喺呢個位就可以按照我哋原本嘅計劃再打一隻紅心啦。好，我哋先喺呢個位睇一睇成副牌究竟發生啲乜嘢事啦。其實咧，成副牌大致上就係好似我哋嘅期望咁啦，就係 partner 真係有 spade king 同級 A 就選擇咗佛放3 spade。好啦，咁問題就係我哋一路都未能夠知道 diamond king 喺邊個手上面啦。我哋的確係話，如果 diamond king 喺 partner 度莊家副牌就好差 ，diamond king 喺莊家度 partner 副牌真係好少分，甚至佢係呃咗分叫呢個2 到倉，佢根本就唔夠邀請嘅牌力。咁但係其實正如我頭先都所講啦，喺一個 match point 嘅 scoring 嘅底下咧，其實大家嘅叫牌都會變得更加易順利進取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喺防守嘅時候咧，亦都要更加小心，諗定後路，唔能夠一開波就打定咁 partner double， 即係佢係 diamond king 啦。咁呢個咧未免係一個有少少疏忽嘅考慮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喺考慮晒成副牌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合理地懷疑 partner 佛放應該一定有 spade king 㗎。咁所以你喺呢個合理嘅假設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可以選擇唔係打 diamond， 而係嘗試揾2個紅心嘅 ruff 咧去防單呢個 contract 㗎。咁用呢個方法咧，你就可以食到頭4洞咧，去即刻 score 到呢個3 spade double down 嘅合約啦。好，我哋睇翻晒成副牌究竟發生啲乜嘢事啦。partner 的確係揸住8分就叫咗 2 no trump。咁呢個係一個相當進取嘅做法啦。咁希望揾到 cup fit 或者有啲其他嘅合約可以打。咁你 double free spade 咁當然佢都10分之高興啊！自己揸住 spade king， 仲要係你嗰門單張，似乎可以 score 到一個紅心 ruff， 跟住仲有 spade king 同埋 cup A， 佢提供到3檔嘅情況之下咧，佢10分之有把握3 spade 係會單啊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攤低台面我哋見到台面有 spade A 咧，就真係需要大家去停低諗一諗。當事情嘅發展咧唔係似乎咁順利嘅時候咧，去數晒成副牌出嚟，去揾到一個最好嘅防守路線㗎。喺 partner 咧選擇咗佛放一個 partial contract 嘅時候咧，其實所有嘢咧都變得清楚好多㗎，變數唔太大。只要我哋細心去諗清楚，就可以揾到最好嘅防守路線㗎啦。好，今日分享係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喜歡今日嘅內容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